怪事年年有，今年特别多。荖麻酒、卫生棉，通通要改名改裝，要道歉。搞乜鬼啊！真係曾經揚名海外得過獎嘅馬來西亞鐵馬酒，俾人話誤導民眾喎，講話咩飲鐵馬酒就好似飲緊化鐵馬，品嚐馬拉妹一樣。阿爺啊，咁都邊個諗得出？如果係咁啊，我哋飲緊馬爹酒就即係飲緊馬哈爹嗱。如果食漢堡包腩麵就食緊嗰個死鬼馬拉巨星別腩麵咯喎。下次呢啲牛奶更加唔可以飲啦，飲落去啊就好似飲緊荷蘭妹嘅奶，幻想。照咁嚟講，飲泰國啤都係犯法噶喎，因為你哋飲緊馬來西亞絕種嘅馬來西亞老虎啊，你知嘛？喂 ，Aaron Dylan 嘅底褲啊都唔可以着喎，因為將你嘅偶像啊包住你個抽屜喎，真係侮辱咗佢啦嘛！真係一降一墮，一降一倉練貨，應該連公蕉都唔可以食，食蕉呢就好似食嗰撈嘢咁，你話啱唔啱呢？仲有蘑菇啊，嗰粒頭啊十足似晒你細佬啊！好在個葉子味大包，我食咗幾十年都冇改過名。好啦，總結一句咧，鐵馬酒要改名，改你阿媽啦！原來成間廠啊，就要搬去外國生產啊，睬你都戇啊！你蠢啊！